大家好啊！大家嚟到呢個頻道，受夫受人受財產。呢個頻道係想教大家咩呢？就係唔好仇恨別人。咁我唔知呢個頻道會唔會最後好多人聽或者冇人聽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會叫我同事每日都照上，我都會不斷喺度勸世上所有嘅人喺度放下仇恨。咁我哋先學習咩叫仇恨先啦。咁仇恨係咩呢？仇恨就係一種我哋嘅情緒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人裏邊本身就會自然一種反應，即係你見到個靚女會扯旗，即係舉例啊，或者你見到個靚仔會濕，又或者我哋叫生理反應啦，或者你有啲嘢篤你隻眼會眨眼，即係我哋唔好講啲呢個方向，我哋講啲正常啲嘅方向。咁我哋會有呢個情緒出現，而呢一個情緒就係正正影響我哋會做任何嘅判斷啦，做任何嘅事情啦，你哋都會即係包圍住用呢個情緒去決定你想所有嘅行為。咁所以呢，即係我想喺呢個頻道裏邊教大家，即係我哋要學習自己有啲咩情緒啦，跟住就點樣去話俾人哋聽我有呢個情緒啦，同埋最重要就係，即係我哋唔好俾呢個情緒去困擾我哋，同埋去困住我哋咯。咁呢個世界上99.999999999%嘅人咧，都係有呢個情緒嘅，即係包括我在內，係呢個情緒係無限放大嘅。即係唔好以為我好理智㗎，我好冷靜啊，但係即係呢啲 bullshit 啦，你唔好講呢啲啦，冇可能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好容易俾啲咁嘅情緒困擾住大家。咁呢個係我呢個頻道裏邊最需要教大家嘢啦。咁亦都係可以喺呢個頻道裏邊揾到多啲即係開心嘅情緒啦、快樂情緒啦，或者如果本身你哋有其他情緒想發泄嘅，你哋都可以喺度即係大家一齊傾下偈，咁留下言。咁最重要就係即係今日暫時第一集咧，呢個主題就係話俾你聽，即係我哋唔應該俾我哋嘅情緒困擾我哋，同埋去俾我哋情緒去幫我哋做決定。呢個係呢一個節目嘅根本啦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呢個就係我想告訴大家，呢個就係所有事情嘅根本。你記住，即係呢個情緒只係一個反應。咁唔好令到呢個情緒幫你做決定，係好重要嘅。咁第一集就講住咁多先。咁可能第2、3集都即刻嚟㗎啦。咁多謝神有呢個咁嘅旨意俾我去同大家講下呢件事。咁希望呢個頻道多啲人聽啦。以後多謝晒。